好，大家好，接住嚟我哋要講解 BX 球嘅運球技巧。咁首先 BX 球咧控球嘅時候咧係最多可以向2路半嘅啫。如果你想再行咧係必須要做運球嘅喎。咁而家我哋先教一個基礎嘅運球技巧叫拍地運球。咁首先我哋會揸翻個 ready position 先啦，雙手揸穩。好，咁我哋前端攞住個波啦。咁我哋控球咧，我哋會個波喺自己身體正前方嘅，我哋移離身體嘅側邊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好似打籃球咁咧，將個波咧就向地下度拍一下，然後接翻。好，咁我先講拍嘅力係點樣用嘅先。咁我哋需要咧係，係咪先？好，我哋需要咧係輕微提高啦，然後好快速咁轉向，然後稍微用力。OK， 我哋就唔需要雙手嘅，我哋單手係啦，用右手向下拍一下。咁而佢回彈嘅高度咧就係去到腰之間。咁我哋接嘅時候咧好簡單啫，只需要放鬆支棍，我哋係揸得唔使咁實啦，攞個波嘅時候咧完全放鬆就得㗎。咁而家一個連續示範一下。好，咁亦都可以咧配合移動嘅喎。咁可以向前啦，咁亦都可以向後。好，咁其實每拍一下球咧，控完球之後，我係可以行1、2兩步嘅，係啦，2步半，第3步掂落去之前我拍地，就可以繼續行啦。